俾咗呢個。即係咁，後場又中堅打。嗌住佢哋啊，直接一住攞啊嘛，你哋都睇晒㗎。開。冇得買。大開進攻啦，好。大開進攻前啲。9分鐘去前多啲。喺前面等啊嘛，咁多你哋位㗎嘛。走啊！過來啊，景王！過來，再嚟啊！前啲啊！推啦，冇人喺前。走啦，咁講。咁做，佢攞波你喺前面啊，嗰個人會跟你噶嘛。你走前面，跟住。靚波直接啱啊！你苗去埋得唔得啊？好嘢好啊！俾人哋波路。埋佢咯，哇！走開啊！哇！再嚟啊！行開啊！苗前啲啊！最後嗰個人。直接 ready。Anthony 你去 ，Anthony 去。又嚟開前啲。Anthony 翻中間。翻中間啊 Anthony。死啦！唔知啊，睇人哋咩佢咯喎，你唔好問喎。咁早去到8線。宇文多頂一頂，係 good。金鋪。我走啊嘛，咁做。死啦！係擺啱入㗎啦。攞波啊！鄭婷攞波啊！得啦，宇文回氣 ，Anthony 對攞波啊 ，Sammy 行街啊！收啊！我真。啊 ，Sammy， 張婷攞波你要攞波㗎。
備啊！入去啊，先入去啊！係啊，同人量平排，拎住個人就得啦，冇俾人執雞得啦。有啊！走啦！好波！睇條，好波！接得你睇條。有傾過喎，好嘢啊！又係啊！呢啲有傾過，起碼有傾過先呢啲。係啊，所以你都唔得啦，係嘛？一個 stroke 即。高啦！得啊！Emil 快啲！集中呀！快啲！我唔信你唔得你啊！去到白線啦！Emil 又係去到白線，咁越位線啊！係啊，個前鋒唔使咁後啊， Emil 越位引線，晒啲人埋嚟喺個中場度，搞到我中間冇波。越位線，佢真係擺一個前鋒呢個 game 咧，三個打一個猜死都唔得啦。阿多我哋有難題，大好家啦，子達，呢個衰咗個波。好嘢！要跑動啊！太少跑動啊！眼正啲，Sammy。有啊，死啊！有啊！哎呀，很唔正，很唔正。有啊，呢個靚啊，呢個。起碼有執咗落去先，起碼交波先。去咗隔離個龍門。係啊。咁啊要教大佬，佢哋成日死佢。哦，take it, good, but very tough game against Muazza. 埋去幫手啊！How are you, Osmo? Hi, Rafa. Hello, Rafa. Hello. Are you Finish? good? Yeah. You finish? Finish 啊！ Owen? 哦，你啦！攞掟，攞咗先。逼埋啊！兩波。好嘢！輸晒。啊！咪輸晒佢喎。再唔使出腳㗎。打唔翻呢個玩做乜？我波。Emil 唔使落嚟。集中啊，孖人啊！好仔你哋 ，OK 啊！一個一個。佢斬出嚟嘅啦，佢空晒。Eddie 係引開佢啊！帶走佢啊！你上翻去咯。係啊，進行空晒，慢慢推上嚟，你個機會咪到咯。贏家一球，佢急我哋唔急啊嘛。啊！呢度後面幾多對幾多啊？
你哋推前啲啊！冇打氣啊！計數啦。係啊，計數啫嘛，係咯，咁簡單。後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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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太少喎！補翻中間，補翻中間，保持警衛你哋。出啦！後面啦，係啊，快講進題 open 啦，後遠啲 ，open 啦，真係。你哋嚟啦，贏佢！去埋啊 Samuel！呢個波。失嗰個波反應啊！加速加速，直接加速！走落去金鐘向前走，點解你停咗嘅喂？金鐘係咁嗌波嗌波咁，你向前先得㗎。主辦快嚟，主辦快嚟！哎呀，跑入去右邊啊！出嚟！大追大追！哇！ Samuel，我冇睇啊！打得金鐘一過去。哇！你個後2對1都唔俾，又追控。接！去埋 Samuel。交落先啊！哎呀！邊個埋啊？喂，邊個埋啊？冇人埋嘅。俾力出聲啊！打龍門台大賽會嚟2個點要埋啊！去就去到個波。嚟。帶翻個波啊！哇！過遠啲得唔得啊？走啊！俾完個波就走啊！翻上去啊！聽住翻上去啊 ！Samuel 又係位先，主辦，吞落嚟啲先。慢慢推前，引咗埋嚟。主辦遮一邊去，遮住，唔好俾佢轉到中間得啦，係啊。隻手過嚟啦，佢推咗上嚟就要收入嚟。係啊，推到咁順咯。軌道，再踩。出啦！再踩啊！再踩。哦。加速！豆腐咁樣。豆腐啊，啲奶藥。舉晒啊！好啊，聽住好。啊！好嘅，加落去要保持住個位，注意回氣。請你哋攞落嚟。幫佢幫手。遮住一邊啊，就依翻。帶走啊！中間後邊一個啊！頂住啊，要拿波，頂住啊！借腳走。Samuel埋啲。要拿嘅，頂住。好嘢。一條拉開。支持下。唔好俾佢翻轉頭得啦，你俾佢去啊！推條嗰邊，推個條嗰邊。收翻入中間。要啊！硬淨啲啦 ，Samuel。佢哋幾時俾啊？要位。唔好俾佢俾第二邊啦！阿神，你走上做咩啊？啊呢度仲有呢度仲有一件。3樓啦。3樓啦。OK，企喺度啊，企喺度。
住追晒，硬淨啲，硬淨啲。追晒地啲。支持，簡單啲。又走出嚟做咩啊？入去啊，子豪！唉，屌後生腳咁控佢嗰，你扭啊扭，射啊射，傳啊傳，屌三心兩意。去埋啊！鏟落去，鏟落去啦！點解用我膊頭嘅？唉，我鏟到個波，鏟到個波，鏟到個波！韓正睇唔到。屌呢條友真係。拗都冇用，次次都係咁。又係硬成亨。點解有投訴啲球證㗎？似啲球證都濕鳩嚟嘅。睇埋啲濕鳩球證，屌！啊，成刻出唔到個波啊，翻轉頭啊！睇下，本身我哋入波㗎啦，你控咗個波俾人啊！夠啦！好波！耶！夠啦！準備走！攻啊！睇住你隻腳啊！埋一支我。我自己，過嚟啊！截啦，要截啦！幫手啦一齊！領先呢個大威脅。阿神，你褪後兩步啦，你轉身嘛。我係身體接觸嚟嘅啫喎，球證。踢波冇身體接觸啊！又罰俾埋手你啊，定啊！八度咁踢波實又去個頭係落地嗰下冚到個頭啊嘛！你知唔知佢點解整到個頭啊？夠啦！知唔知佢點解整到個頭先？你冷唔冷靜到？你吹唔吹到啊？你冷唔冷靜到？我冷唔冷靜到？你識唔識規則啊？咩規則？咩規則啊？波真係你講唔可以咁，佢唔計咁樣踢波啊？俾我啊！咁我踢波係要喐噶嘛隻手，你我踢波啊？過嚟啊！子健，我行咗去先得啦，你成日都行咗去嘅。我短啦喂！唔使驚啊，加油啊！個龍門俾你做短咪得咯，搞咁多嘢。阿神開場啦，你仲拉開做乜嘢啊？再翻！埋佢啊！你埋佢啊！你冇拉開啊！篤佢波，篤佢波靚啊！哎呀，哎呀，陰公啊，又俾佢轉到身，好危險喎，係咁做身後。俾啊！第一腳俾中間做撞牆啊！哇！呢球拍低防覆啊，真係要。去埋。去埋中。追晒！直接俾身後好難嘅，直接落用佢拉走對手，你自己去。咁解點啊？哦，咁解點啫？好啊！打翻球場換邊啦！慢啲，中間，係啦。走啊！走啊！我上啊，仲唔幫我？走啊！好嘢，喬安。哦，冇咁。
硬淨啲啊，成亨。我波踢緊去指定嗰度，你哋慢慢跑嘅。我卡神趁後兩步啦，穿咗好多球㗎啦啱啊！你知你個反應點慢㗎啦？唔錯，下次帶翻個蚊機，仲有冇小米嗰個整蚊機？擺翻架車度。唔知啊。1號準備。1號準備。哇！搞掂埋。good try。一腳啦。埋啦！走啊！射啦！阿神準備。噴上嚟啊嘛！唔緊要唔緊要。哦，你真係你驚你就唔好踢啦。哇！自身哇縮晒，哇要跳啊！而家繼續啊！跑晒啦，冇收力啊！又鬧啊！佢開場啦，卡神！哇，你係咪真係唔知啊？好啊！追埋子浩。好嘢，子健。好嘢。好嘢好嘢！冇俾佢轉身啊！冇俾佢轉身，成日都俾佢轉到身。攞啊！攞啊！去分！走啦！嚟咗！哎呀，甩咗！哦，卡神，你見到個龍門啲身體動作係踢場啦，咁你點啊？叫佢哋多啲用我哋右手，你唔知啊，你要做多啲合作。陳子豪，中間位。去埋。頂住！我係唔好出腳，我都話又喺度做。係，加速。點解佢抹前嗰個波嚟嘅？阿之後，你攬直啦，有咩用啊？有力啊！子博繼續，我要打佢，我要打我哋右邊。停啊！叫佢哋轉方向過嚟，你用子博分打。時間啊，收得㗎。係啊，你哋好啊。你咁後嘅？走漏咗人啊！呢個漏咗人啊！人哋一個交叉，你咪漏咗咯。追人冇追波啊！界外球。
贏啦！贏啦！贏波！贏啦！哎呀！加油！攞波，子健快！睇前，贏啊！朱哥，繼續，再嚟個子健。點解唔放個遠啲，係都要交翻你先？隻手係唔理佢啊！隻手去啦，求其。點嗰度啊？收翻。好嘢，繼續之後唔好避，繼續又過啊！要走個波，都唔放個波。放啊！係啦，放啊！係要單對單啊！攞咗波。走啊！跑人啊，跑一次。跑啦！耶！好真係。去啦，子豪。即緊波。有啊！哦！坐低啊！你坐低啊！好嘅。跑晒啊！傷咗啊！搶啊！哎呀！搶啊！你一飆埋去俾佢轉身，位度好哇！啊！好流動。你唔好信心，你清咗佢算啦，你唔好控啦。進咗嚟。係。孖人，Jesse。嗰度入面啊！呢個前面。熱身防守啊嘛。好嘢，子豪，睇埋。靚，哎呀！哎呀！好啊！而家冇人賣㗎。小花，準備啊！1對1。呢度啊，最前鋒嗰個。哦，埋晒，快晒啦！攞啊！靚波啊！俾一個，嚟中間。走入去！喂啊，有冇望過啊？人哋喺你隔離，你都轉身。再發幫佢！向前跑，引開佢啦！金鐘，有冇望嘢啊？抹人啊！頂住啊！佢頂住啊！哇，縮嘅喎，大佬！妖！一腳忽啦，一腳清啦，仲兩個都會嘅，哦，真係叻啦，真係！搞乜呢度嘢啊？咁啊，打到最後仲換讓。冇啦，仲包關真係。啊，咪唔識講嘢啊！向前跑，向前跑，引開佢啦！走啊！走啊！走啊！
呢條。佢射開。靚波啊！有啊，係啊，推上去射佢啊嘛，係啊。有位有射啊，俊霆。我都不如得一個前鋒，不如處理啊。係嘛？退休未過個人啊，你今日。揾後啲啦。算啦。再引開佢係，慢步得，踱住步都未到你嗰邊，回下氣啊嘛。我多3秒。落嚟幫你啦，幫啦。1對1。上去入去啦，準備啦。可以向中間推㗎嘛？你得。咩？中間多位你咪入中間，推入中間咯。準備第一點彈出嚟個波，攞第二點啊！攞第二點啊！細佬望下波。打人啊！打開。走啦。好啊。拉邊啲，拉邊啲啊！拉邊啲啊，細佬！射啦！哎呀！拉開！我上啊！張庭攞波你拉開先得㗎。攞嘅睇條。向前跑啊！走啊！向前跑啊！向前跑啊！引開佢啊！鬧咁多次都唔聲你。幫佢啊！幫佢啊！射得。呢條向前俾啊嘛，佢跑翻上嚟，你諗下你向後，佢咪要得平咯？乜嘢啊？反後啦，防守啊！頂多隻㗎。乜嘢啊？唔得又出聲啊！又做呢啲啊 ，Sammy， 點解你唔追落去咧？得唔得啊？喂，點解繼續啊？拉開個人啊！向前跑。拉開！係啊，拉有咁闊咁多咁闊，球場好闊㗎嘛，過去啊！冇救下次。預咁多波，你都一個單對單一個唔到。你攞波之前嗰一下，飛碟啊！你點樣可以遠離？已經飛碟係啊！你個距離咁近，你攞到個波就明咗。前拉前啲。呢啲啊，飛碟啊！明白。哦，走向前跑。啊！走啊！地唉，下。冇啦。Eddie，你望下個波先得㗎。加速，另一邊子健上去，真子健喺後邊。快擲低佢！攞手擲低佢啊！走位啊！向前跑，幫佢啊！走啊！支援。我望到Sammy啊！嚟波！睇住你啊！睇住啊！
向前跑，細佬向前跑，向前跑啊！塞落去啊！嗌啦你！好嘢！幾啊？靚啊！放下隊友。走位。走啊！打開闊啲。去啊！跑步啊！未出界啊！落嚟幫波啊！落嚟幫波，得到嚟呢度咯。唔好俾人感覺到你唔輸，你冇氣啊！精神啲啊！唔係諗住佢踢得好啲嘅。中間啊！你兩個成日埋喺同一個人度。咩啊，順帶？走啦！靚啊！撳出嚟！出啦！靚波！冇人啊！哎呀，靚波！靚啊！呢啲係要呢啲打穿落去啊嘛！好嘢，阿傻！少咗波啊！即係屌打幾多球先識呢啲啊！羽凡打最前，你負責點？聽落。走啦！次次都要走啊！Open 啊，細佬！去，直接去，你行翻中間。落去，走落去，打落去，打喺身後。你仲保護嗰個位㗎？集中啊！停啊！你都冇食飯啊嘛。靚波！金鐘禁區頂呢啲㗎，好多機會㗎呢啲。金鐘你右邊啊！交上去啦一齊。好嘅，係啊，退，俾住，靚啊，有啲啊！好嘢，靚波啊！好嘢，叫！點解縮嘅？
鐘走，咁。走啊咁。咁鐘拉開，準備俾咁鐘得唔得？轉皮拉開先，少轉皮。Emil 攞波啊！咁多，向前走啊！Emil 話攞波啊，喺兩個後衞中間攞噶嘛。哎呀，收死咗！隻後啊，再嚟個。嚟咯！追埋啊！單落去放就啦，冇啦。咁慢啊！中間攞走要交落。保定個波。嚟啊，Emil！兩個，開埋，離開佢啊！兩波㗎，走啊，Emil！向前打先。你直線，直線。3秒後係自己啊！Ready 啊！